包工作開餐。早晨，揾咗間咩酒店？好細嘅就呢一間川路市火車站旁邊嘅 Super 酒店啊，真係超級細，720蚊喎，2個人包早餐，你仲想點啊？所以我哋都住一間房冇得睇啊，太細啊嘛，所以我都無謂影俾大家睇啦。肥妹，凍唔凍啊？-4度啊！架車入邊好凍。啱啱開車啊嘛，睇後邊。大家睇清楚啊！呢啲雪花，北海道嘅雪花係有啲唔同嘅。出發啦！今日我哋由川路市，跟住就1個鐘頭車到啦，就去到口岸町啊！呢個咩地方啊？呢個係最出名食蠔嘅地方啊！北海道日本最靚嘅蠔就喺呢度啦。行程已經係第3日啦，天氣都 OK 噶啦，冇預期中大風雪，你睇下算唔算靚啊？靚噶啦！哇，咁快我哋到咯，嗱，見到啲蠔啦，口岸2個字啊！呢間係咩啊？呢間羅神啊，又係羅神，係啊！呢啲係日本文化嚟噶啦，便利店乜都有。而家佢哋仲犀利啊，有晒自己整嘅氣炸鍋食物，加上女主角最中意呢一嚿嘢啊！你問我都唔知咩嚟噶，不過次次佢都買。呢度就係1972年9月開通嘅口岸大橋，同埋呢個咩啊？蠔島啊，叫做杜麗島啊，真係叫做。咁呢個島有咩特別啊？有一間啊222年啊，即係1804年已經有嘅國太子啊，係佢哋歷史遺產嚟噶。如果你想詳細知佢資料，梗係要問豆包啦，問 KK 都係問佢嘅啫，所以我都唔想充當老師傅啦。只不過嚟到呢度見到個環境咁靚，你睇下。呢啲就係 KK 同埋女主角追求嘅目的地啦，旅遊目的啊！咁當然仲有啲小朋友出嚟陪下你啦，已經係足夠開心噶啦。又係時間開飯啦喎！呢度就係口岸嘅一間觀光內所，其實喺個火車站上邊嘅。如果你搭火車嚟都可以上嚟呢度，你望下幾靚！哇！嗱，頭先睇嗰條口岸大橋啊，仲有咩啊？呢間係醫院嚟噶，仲有咩啊？仲有，呢啲咪生蠔咯。呢度咧有幾間餐廳，呢間咧就標榜用炭燒嘅備長炭啊，你就需要自己喺度揀材料啦。有啲乜嘢貝殼類又好，魚又好，蝦又好，甚至乎和牛都有。咁呢次我哋使咗1000蚊到港紙啦，唔係喎 KK 8240蚊啫喎，你俾，仲要加其他嘢噶。喺呢度食嘢係逐樣計噶，台面上嘅嘢加碗飯都要錢噶，加炭就唔使。不過你個炭蠔就要俾錢開啦。嚟啦，食蠔啦，滋味如何？嗱，其實女主角就麻麻地食海鮮嘅啫，講過啦，係咪？大家唔記得咗啦？KK又唔同啦，呢啲生蠔真係 OK 嘅。不過熟嘅海鮮咧就 OK 嘅。你睇下咁樣燒法好唔好玩？見仁見智啦。但係一場嚟到點都要食下噶，呢個消費合理嘅 ，KK 絕對認同。你睇下隻海鮮夠晒新鮮啊！呢啲片又好，貝殼類嘅嘢 OK 嘅。不過都係 KK 中意嘅嘢出場啦。日本和牛啊，哇！見到流晒口水咧，大家。仲有咩啊？仲有呢啲豬肉啦，即係豚肉啦，佢哋叫做備長炭就係呢啲啦。真材實料啊！呢度整體上間餐廳個環境啊、衛生各樣嘢絕對收貨，滿意。食完炭燒，梗要整杯北海道軟雪糕食下啦。跟住我哋又出發啦喎，由口岸町出發，大概揸3個鐘頭車啦，我哋就會去到紅之湯啦。大家睇翻個標題。尋紅記啊，去紅之湯啊，即係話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主題啦。今日已經係第3日啦，希望我哋見到紅人啦。而家就俾大家睇下呢條路嘅風景啦。歡迎大家留言話俾 KK 知你對呢條路嘅感覺啦，因為我就中意啦，唔知你哋喜唔喜歡呢？慢慢欣賞下先啦。
時間過得真係快啦，到啦嗱，呢度就紅之湯啊！咦，呢個停車場嚟啫，我哋要行過呢條木橋，跟住轉落去幾步路嘅啫，有冇紅人？我都喺度四周圍望緊啊，望下嚟，呢間就係啦，啊呢間屋，呢間就溫泉嚟噶，係啊，呢個溫泉唔使錢噶，啊你歡迎俾嘅咪俾500 yen 咯，唔歡迎嘅，有人行緊上嚟啊，唔係作噶，呢個露天溫泉啊，呢位哥哥仔你睇下佢，啊睇一身打扮知佢浸完啦，行翻上嚟，咁我哋行落望下咯，開咗眼燈喎仲。呢眼燈望清楚，咦？呢個係女性嘅喎，女湯，即係話有男湯女湯。各位觀眾注意啦，準備出現啦，男湯呢個露天溫泉，就喺呢度啦。真係有個人喺度浸溫泉噶，K 都初頭以為冇人噶，呢次俾我哋見到。你有冇浸？唔係，我有冇浸？話俾你聽。不過咁玩雪就一定要啦，你睇女主角玩得幾開心噶。你係咪好想學佢啊？係啊，攤喺雪上面嘅感覺係真係零舍唔同嘅。有咩唔同？你咪嚟試我咯。嗱，慎重要求，女主角就入去呢個女湯度睇下。呢個就女湯嘅。呢個就當然啦，會4埲牆遮住，唔會俾人睇到噶嘛。頭先男士就任你睇，呢度就冇啦，呢度私隱地方。不過冇女士啊。睇完。咁梗係走啦，天黑啦已經，搞下，我哋都5點幾啦，天開始黑啦，再唔走就真係熊出沒噶啦，好高興今日嘅天氣，天公造美啊，嚟到呢度落到漫天風雪啊，有我哋呢個北海道嘅感受係嘛，值得嘅，開心。睇完紅之湯之後，跟住我哋就翻酒店咯，今晚我哋住喺邊呢？住喺呢個標津町呢個地方啊，1個鐘頭車到啦。而家就係時候同大家講聲拜拜，聽日見。好啦，我哋嚟到邊度？紅之湯，揾紅人。